OK。OK， 好，又可以鬆開。即刻唱完之後咧，即刻個人又好似好安住咁嘅感覺嘅，有冇㗎？專注咗。其實諗到。跟住第二聲就係跟住哦，肚餓跟住係啦。應該係啲發音。係啊，我記定手，睇下，係，跟住咁睇你中意轉埋圈都仲得。多3秒。放鬆個膊頭啦。肚仔啊、胃咧，其實個能量好好嘅喎，好有力量嘅喎。係有好好嘅能量嘅，咁但係咧佢卡住咗咧，好似係你困住咗嗰個好型嗰隻獅子啊，拍佢話俾佢知，你其實係可以展現出嚟㗎，佢可以透過你把聲去展現出嚟㗎嗰個哇咁樣係得㗎啦，還型啦，係啊。但係邊個困住佢啊？你自己困住咗佢啊 ，OK？ 而家打開個籠嗰個佢就放佢出嚟，我唱。係啱啦，覺得係有啲信息咁樣咯。可能你讀嗰啲哲學嗰啲都有啲關。最後一次，深吸。最尾呢次先做個讚。係喎。Namaste。係啊，啱啦。Namaste 咧就係喺印度啊、尼泊爾咧都會大家見到面 Namaste 咁樣嘅，其實好有意思嘅就係我心裏面咧個光咧送俾你咁解。Namaste。揮下手啦！啱啱咧就剪完同我母親做療愈嘅呢條片啦，咁就好開心啦，想係做翻一個少少嘅記錄我個感想。咁首先咧就係要好多謝我母親啦，咁每一次咧我學咗唔同嘅療愈嘅方法嘅時候咧，都會揾佢做白老鼠嘅，咁佢都好樂意做我嘅白老鼠啦，跟住又會俾好多好好嘅 feedback 俾我。咁而今次咧我就真係正式展開佢嘅療愈旅程啦。頭先最尾啦，完咗我哋落去食完嘢啦，跟住就拍咗嗰個揮手咁樣嗰個幾秒咧，跟住就即刻睇下啦。跟住佢就哇，做完今次之後我咁開心嘅咁樣，好似平時咧都成日愁眉苦面嘅喎，哇！但係啱啱呢一個影出嚟咁靚嘅咁樣喎，唔同晒喎，容光煥發咁樣喎。好多謝自己咧有拍低啦，係啦，咁而其實頭先同佢一路做 healing 嘅時候咧，我就 set 住個 cam 影低啦，咁其實佢唔知嘅，咁完咗之後咧，咁我又自己碌一碌，好似都 OK 喎，跟住問下佢你睇下可唔可以擺上網，跟住佢又睇完之後 approve 喎咁樣，係啦，所以好多謝佢呢個牧師咁樣分享咁樣，好開心啦，佢就都好期待下一節啦咁樣，咁。下個星期咧，其實就已經係 full moon 啦喎，咁我哋逢親滿月嘅時候咧，都會走到去戶外嗰度做 healing 嘅，咁就我母親就都即刻就要報名啦，一齊嚟啦咁樣，係
係啦，咁就歡迎你都嚟啦！如果你有興趣一齊去到大自然嗰度欣賞個月亮升上嚟嘅話咧，咁就一齊嚟玩啦！而如果咧你對於單對單嘅個人療癒有興趣嘅咧，都歡迎同我哋聯絡，咁就幫你咧去制定你嘅療癒之旅。好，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